咁個研究入邊仲表明咧，唔理你有乜嘢病，只要黑沙出到嚟都可以緩解到。大家好，我叫伊凡，係紫檀養生社嘅負責人。咁我哋紫檀養生社而家有3個比較大嘅項目咧，就係浸腳、拍打同埋刮痧。咁呢3個方法對亞健康嘅調理都係非常有效嘅。咁第一係浸腳。咁浸腳咧，我哋成個木頭震晒成個小腿嘅。咁而家出邊好多都係淨係一半嘅啫，其實係一定要過咗豐隆穴，即係嗰個小腿嘅中部嗰個穴位。我哋仲會有個鹽包敷大椎。大部分人咧行路行得都攰啦，咁同埋頭肩頸啊都唔舒服嘅。敷埋大椎之後咧，個人咧個體溫就升高，同埋個人嗰個情緒就舒緩咗落嚟㗎啦。跟住落嚟要做嘅治療咧係有好大幫助嘅，因為大部分人係情緒太過緊張啊。扇拍咧，佢個道理即係好似我哋自細冚嗰啲棉被咧，新嘅棉被咧係蓬鬆噶嘛。咁我哋用耐咗個棉被咧就實咗，我哋個肌肉都係類似，我哋嘅神經血管喺中間嘅，實咗之後咧係咪紮到扁晒啊？所以我哋咪身體唔舒服啊。扇拍就輕輕拍下，令到佢蓬鬆翻，我哋肌肉蓬鬆翻，咁中間嗰個血管同埋神經就會導血，咁身體其實好多問題就會自然解決噶啦。咁仲有一個項目咧，就係刮痧，我哋就選用咗李氏同源刮痧，咁係同李道正嘅老師學噶，佢係專科刮痧做咗幾十年嘅啦。大陸有30幾個省市咧，嗰啲醫院都係用緊佢呢個方法係刮痧嘅，醫院都有專科刮痧。咁佢呢個刮痧仲有一個好大嘅特點，就係可以將黑沙即係身體嘅毒素從入邊引出嚟。佢就同好多大學嘅實驗室做過研究，咁銅片喺身體皮膚表面刮咧，就會產生嗰個頻率同人體嘅氣血咧係同頻嘅，所以佢刮痧佢就令到嗰啲氣可以走入身體嘅深層，可以將臟腑入邊嘅沙引翻出嚟。咁個研究入邊仲表明咧，唔理你有乜嘢病，只要黑沙出到嚟都可以緩解到。其實好多人有大病之前，身體有好多警告出嚟嘅，咁有啲人就直接選擇忽略咗佢啦。咁我哋扇拍其實做個過程中係好享受嘅，咁啲人就會有動力堅持做。咁佢堅持做咗一段時間之後，發現個身體好似越嚟越好喎，先有信心再堅持落去，跟住個身體個改變咧就越嚟越明顯，佢自我感覺係好舒適嘅。